弟兄姊妹，主內平安。呼應今年成長班25載，喺幾個星期前，郭文慈牧師佢勉勵我哋要成長，要活出屬靈人嘅生命。我唔知弟兄姊妹你有冇已經同你嘅友伴喺成長班嘅友伴一齊開始實踐一啲成長行動。喺今天早上，我想同大家去分享另一個喺成長班或者整間教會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係屬靈友誼。首先我想問下大家，唔知你過往有冇試過為你嘅好朋友去做過一啲好特別嘅事情？可能係需要付上好大代價嘅事情，可能係需要好大嘅勇氣、好尷尬嘅事情，令你哋即係諗翻起都會會心微笑嘅。對朋友真誠嘅付出，往往係令到我哋好難忘嘅。呢啲嘅記憶，俾我哋即係喺成長裏邊一啲好珍貴、好珍貴嘅印記，係我哋屬靈生命裏邊唔可以缺少嘅。所以今天早上，我好想藉住喺馬可福音裏邊一段嘅敘事，一齊去思想屬靈友誼 （spiritual friendship） 呢一個嘅題目。首先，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嘅恩主，我哋喺呢一刻嚟到一同去思想你自己嘅話，懇求聖靈臨在喺我哋當中，你親自感動我哋，你親自去啟迪我哋嘅心靈，讓我哋聽得明白，得着激勵，又能夠活喺我哋生活嘅當中。多謝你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今日嘅經文係馬可福音2章1至到12節。呢段經文嘅主要信息係講到耶穌基督嘅醫治同埋赦罪嘅權柄。耶穌睇見人嘅信心，佢就憐憫，佢就醫治，佢就饒恕。並且喺當中喺呢段嘅記載裏邊，我哋會發覺有一份好珍貴嘅友誼喺當中。經文係咁樣講嘅：過了些日子，耶穌又進了迦百農，人聽見他在房子裏，就有許多人聚集，甚至連門前都沒有空地。耶穌就對他們講道。有人帶著一個毯子來見耶穌，是用4個人抬來嘅，因為人太多，不得近前，就把耶穌所在嘅房子拆了房頂，既拆通了，就把毯子連所躺臥嘅褥子都縋下來。耶穌見他們的信心，就對毯子說：小子，你的罪赦了。有幾個文士坐在那裏，心裏議論說：這個人為什麼這樣說呢？他說了僭妄的話了。除了神以外，誰能赦罪呢？耶穌心中知道他們心裏所議論嘅，就說：你們心裏為什麼這樣議論呢？或對毯子說：你嘅罪赦了。或說：起來，拿你嘅褥子行走，哪一樣容易呢？但要叫你們知道，人子在地上有赦罪嘅權柄。就對毯子說：我吩咐你起來，拿你嘅褥子回家去吧。那人就起來，立刻拿着褥子當眾人面前出去了，以致眾人都驚奇，歸榮耀與神，說：我們從來沒有見過這樣的事。迦百農係耶穌之前嚟過講道嘅地方，佢喺當中亦都施行過唔少嘅神蹟。因此，當今次耶穌再舊地重遊嘅時候，再嚟到迦百農，就吸引咗好多人嚟到當中，擠得水泄不通嚇，甚至連門口嘅空地都滿晒人，場面非常之墟冚。正當大家好留心咁樣聽緊耶穌講道嘅時候，突然間發生咗一件好唔尋常嘅事情。眾人聽到屋頂傳嚟一啲嘅怪聲，並且呢啲聲音越嚟越大，越嚟越大，甚至開始有灰塵從天花板去跌落嚟啦。眾人抬頭一望，發覺喺呢個時候，竟然天花板俾人一塊一塊咁樣揭開。佢哋就好奇怪，點解呢個時候嚟到去維修天花板嘅呢？點解呢個時候要去打斷耶穌，要去騷擾耶穌嘅講道呢？佢哋覺得好奇怪，
但係就喺呢個時候，喺佢哋眼前就發生咗一幕好意想不到嘅情景。聖經咁樣記載嘅，喺第3、第4節，原來有人帶住一個癱子嚟見耶穌，係用4個人抬嚟嘅，因為人多不得近前，就把耶穌所在嘅房子拆了房頂，既拆通了，就把癱子連所躺臥嘅褥子都縋下來。原來唔係維修屋頂，而係喺呢個時候，屋頂竟然有一個人瞓喺張箭褥上邊，有人將佢慢慢咁樣掉落嚟。原來有4個人要將佢一個好朋友，一個癱瘓咗嘅好朋友，喺呢個時候嚟到帶嚟見耶穌，希望得着幫助。不過因為人太多啦，唔好話要嚟到耶穌嘅面前，就算離遠望都見唔到耶穌。佢哋雖然已經去到呢個地方噶啦，但係卻係不得其門而入。弟兄姊妹，或者我哋試下代入當時嘅情景，如果我哋係嗰4個朋友，我哋帶住我哋嘅好朋友個癱子嚟到嘅時候，發現咁多人，我哋會點做呢？其中最容易嘅一個選擇係乜嘢呢？聽日先嚟啦，放棄啦。今日太多人啦，不如第二朝早啲嚟，或者會少啲人啦。不過其實佢呢4個朋友都知道嘅。耶穌四出傳道，聽日耶穌未必喺度，聽日好可能唔會再有咁樣嘅機會，又或者會唔會第二個 option 呢？第二個選擇呢？不如既然耶穌今日咁忙，既然耶穌唔得閒，不如我哋揾第二個幫手啦。不過佢癱子嘅4個朋友冇輕易嘅放棄，佢哋要珍惜今日呢個好難得嘅機會，無論如何，佢哋要將佢嘅朋友帶到嚟耶穌嘅面前。於是佢哋就可能開下會，傾下點樣做好呢？佢哋心生一計，諗到啦。佢哋就用咗剛才所講嘅呢一個前所未有嘅方式，要將佢哋嘅朋友帶到嚟耶穌嘅面前。呢4個嘅朋友其實真係好唔話得嘅，佢哋不計辛苦。大家想象下，要將個成年人喺屋頂裏邊掉落嚟，如履薄冰，好唔容易嘅。佢哋都唔怕尷尬，成間教會嘅人望住佢，成間屋裏邊嘅人望住佢，究竟咩事呢？另外佢哋都唔顧得嚟緊要點樣向嗰個屋主去交代，點樣要賠償呢？佢哋都冇諗啊！喺呢個時候，佢哋只係一心諗住要將佢哋呢個最好嘅朋友帶到嚟耶穌嘅面前，而呢一個朋友正係陷於一個絕望困境嘅當中。佢哋呢一份嘅堅持，呢一份嘅友誼，令人肅然起敬。弟兄姊妹，有時我哋去幫助我哋嘅朋友，或者我哋都可能唔會覺得太困難嚇，或者我哋用金錢去幫助佢，或者我哋俾一啲嘅即係物資佢，量力而為，我哋都能夠做得到㗎。不過如果要進一步，係一啲會令你好難為情嘅事，甚至會為你帶嚟麻煩嘅情況，你可能會有好多嘅猶豫，係嘛？呢4個嘅朋友俾我哋睇見嘅係佢對呢一個嘅朋友係在所不辭嘅犧牲，非常之難得。對於呢一個癱咗嘅人，我哋所知道嘅唔多，聖經亦都冇乜點講。我哋淨係知道佢唔行得，佢要人抬嚟嘅。不過其實我哋有一樣嘢，我哋應該會知道嘅，係呢一個癱子應該係一個富有嘅人。點解咁講呢？佢明明癱咗，唔能夠做嘢，點會富有呢？我哋有一句說話，人生得一知己乜嘢啊？死而無憾。何況癱子有4個咁樣嘅知己，有4個咁樣嘅好朋友，呢一份嘅友誼係無價嘅。呢個癱子唔係富有係乜嘢呢？箴言有一句說話好有意思：朋友乃時常親愛，弟兄為患難而生。真摯嘅友誼，情同手足，有一份好獨特嘅力量嘅。有時好似好抽象，
我哋都唔知點樣形容。但係當你需要到朋友嘅時候，呢份力量係會令你驚訝嘅。好朋友唔單止能夠隨時同我哋分享快樂，佢更加能夠為我哋分擔哀傷同埋患難。喺呢啲嘅時候，呢份友誼嘅承載力係更覺珍貴。好朋友總係喺我哋最需要嘅時候，佢就會出現。佢唔會問點解，佢就嚟㗎啦，佢就會陪伴我哋㗎啦。佢會為我哋嘅快樂而快樂，佢為我哋嘅哀傷而哀傷，甚至佢比我哋自己更快樂，佢比我哋自己更哀傷。你有冇試過咁樣嘅經歷啊？約伯佢有3個好嘅朋友，呢3個朋友唔係好識講一啲安慰人嘅説話。如果大家睇約伯記，你又睇落去嘅時候，你發覺佢哋越講就越糟糕。不過當約伯出事嘅時候，聖經記載佢哋呢一份嘅友誼，卻係令人相當嘅感動。經文係記載喺約伯記第2章11至到13節嗰度咁樣講。佢話約伯有3個朋友，提曼人以利法、書亞人比勒達、拿瑪人瑣法。佢哋一聽到有咁樣嘅災禍臨到約伯身上嘅時候，各人就從本處約會同來，為他悲傷，安慰佢。佢哋遠遠舉目觀看，認唔到佢，認唔到約伯，佢哋就放聲大哭。各人撕裂外袍，將塵土飛向天上，揚向天上，落在自己嘅頭上。佢哋陪約伯7天7夜，坐在地上，一個人也不向他說句話，因為約伯極其痛苦。約伯有3個好好嘅朋友，當佢哋知道約伯落難嘅時候，陷喺患難當中嘅時候，佢哋就立即趕嚟去安慰佢。佢哋遠遠嚟到去睇見、望見一個人，又好似係約伯，又好似唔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經歷？當你醫院探病嘅時候，你探一個重病嘅人，佢病咗好耐啦，你去到都好似唔係好敢叫佢，都唔好認得佢，就係呢一份心酸難過嘅感覺。佢哋遠遠睇見約伯，佢哋就放聲大哭，7日7夜安靜嘅去陪伴佢，唔需要一句嘅說話，只係陪伴，一份好珍貴嘅友誼。喺成長班嘅裏邊有好多生命嘅故事。當一個肢體受苦嘅時候，大家同分擔，一齊去經歷。我見證過好多咁樣美麗嘅圖畫，一啲支援小組好快嘅就自發去組織起嚟，去幫助突然落喺患難當中嘅肢體，去體現人間友情，去體現我哋確實係屬於同一個身體嘅，好難得嘅友誼。喺患難嘅當中唔單止係一啲具體嘅困境，我哋要去面對，有啲無形嘅事情，我哋要面對都好困難嘅，好唔容易嘅。孤單、等候，時間過得特別慢嘅。喺你喺困境嘅時候，你特別感覺到孤單嘅，好唔容易。喺呢個時候，真摯嘅友誼嘅陪伴嘅關注係非常之重要。喺生活裏邊可能都有咁嘅例子嘅。我唔知你有冇試過等車突然間嗰架車走咗啦，咁要等好耐，但係你撞到你嘅好朋友，大家一齊傾下偈，講下轉眼間架車又到啦，好似冇咗幾耐咁，其實可能你等咗好耐㗎啦。有人陪伴嘅時候，時間會過得快好多嘅。我記得喺10幾年前嘅時候，有一個好難忘嘅情景，有一位導師佢買住我2杯咖啡嚟同我一齊喺醫院裏邊等咗個幾鐘，佢一杯我一杯。當時我嘅屋企人喺病房嘅裏邊。過咗10幾年啦，我仍然感覺到好深刻。呢一個嘅 moment， 呢一刻好深刻，最及時、最適切嘅陪伴同埋關注。弟兄姊妹，我哋唔好對我哋嘅朋友、對我哋身邊嘅肢體
吝嗇付出我哋嘅時間、我哋嘅關注。真摯嘅友誼、深厚嘅友誼係需要時間去栽培，係需要時間我哋去擺心思落去嘅，唔係一啲即係好似一啲嘅食物，快熟嘅食物，我哋擺入去微波爐裏邊叮一叮，好快就搞掂噶啦。真正嘅友誼唔係咁樣嘅，我哋需要用心嚟到去栽培，喺個過程嘅裏邊有好多好珍貴嘅回憶，呢啲都係我哋屬靈生命成長好重要嘅印記。朋友乃時常相愛，弟兄為患難而生。我哋翻嚟迦百農嘅場景，癱子嘅4個朋友嗰份嘅決心喺邊度嚟嘅呢？我相信有2方面。第一方面係佢哋之間嗰份好深厚嘅友誼，為咗好朋友嘅需要，赴湯蹈火在所不辭。第二個原因係呢4個朋友對主耶穌嗰份嘅確信主耶穌一定能夠幫到我呢個朋友嘅，甚至確信只有主耶穌先至能夠幫到我呢個極有需要嘅朋友。就係呢一份嘅確信，以致佢哋鍥而不捨，佢哋唔肯放棄，不計代價嘅要將佢朋友帶到嚟耶穌嘅面前。佢哋或者聽過耶穌嘅講道，之前耶穌嚟迦百農嘅時候，或者佢哋經歷過，佢睇過耶穌嘅大能，堅固佢哋嘅信心，有一份確切嘅信心。耶穌當時嘅反應係點樣嘅呢？經文咁樣講，第5節，耶穌見到佢哋嘅信心，就對癱子說：小子，你嘅罪赦了。呢4個朋友好破格嘅行動嚇，令到耶穌基督見到佢哋呢一個個人嘅信心，寶貴嘅信心。耶穌就憐憫呢一個癱子，並且宣告：小子，你嘅罪赦了。叫人意外嘅係，耶穌首先做嘅事情並唔係去醫治呢個癱子嘅身體嘅疾病，叫佢能夠即刻企起身。叫人驚訝嘅係，耶穌首先嘅係赦罪。我相信呢個嘅癱子有一啲嘅罪係仍然纏繞住佢嘅，甚至呢啲嘅罪同佢嘅疾病、同佢嘅困境係有關係。呢啲罪嘅捆鎖，可能連佢嘅幾個朋友都唔知道嘅。但係耶穌基督全知道，耶穌基督知道呢一個癱子最需要嘅、最適切嘅醫治係啲乜嘢。耶穌從根源入手，全人嘅醫治，讓佢心靈得着釋放。另一方面值得留意嘅係，耶穌點樣稱呼呢一個癱子呢？佢稱呼佢做小子，即係孩子。My son，你嘅罪赦了啦。係一個好親切嘅呼喚，係耶穌基督對佢嘅憐恤同埋接納一個好親切嘅表現。弟兄姊妹，屬靈友誼一個好重要嘅向導，係我哋朋友、我哋弟兄姊妹之間，我哋互相幫助，將我哋嘅生命構定喺耶穌基督嘅裏邊，將人帶到嚟耶穌嘅面前，讓生命得到真正嘅幫助，得到真正屬靈嘅祝福，成為更合神心意嘅人。不過有時我哋會咁嘅，有時我哋會諗，一人計短，二人計長嚇。我哋難得有一班人喺度，俾我哋諗下，我哋就住我哋個人嘅經驗，我哋將最好嘅建議嚟到去話俾我哋呢一個有需要嘅朋友知道。呢一個都係好嘅，不過我哋千祈唔好忘記，最重要嘅係屬靈嘅幫助。我哋先一齊嚟到尋求行喺神嘅心意嘅當中。我哋一同學習，將生命嘅需要壓注喺耶穌基督身上。我哋信任耶穌基督，佢一定會有最好嘅安排、最好嘅供應。因為耶穌基督佢比我更認識我呢個朋友，耶穌基督比我更愛我呢個嘅朋友。耶穌基督係全知，我唔係；耶穌基督係全愛，我唔係。我有限制。不過
當然我哋唔可以淨係為佢祈禱帶佢翻嚟查經，唔可以我哋唔可以同佢祈完禱之後就叫佢平平安安地去了好具體、好實在、慷慨嘅幫助支持，仍然係需要嘅。另一方面，弟兄姊妹，我相信大家都會同意，喺基督裏邊嘅友誼同泛泛之交係好唔同嘅。我哋嘅友誼唔會止於喺吃喝玩樂，唔會止於我哋去做呢樣做嗰樣，去呢度旅行，去嗰度遊玩，或者我哋之間客客氣氣咁就算啦。我哋都知道，我哋真正喺基督裏嘅友誼唔單止係咁樣。真正屬靈嘅友誼，我哋必定係看重對方生命嘅需要，我哋看重對方生命嘅好處，我哋願意互相嘅建立，我哋以神嘅說話去彼此提醒，去彼此砥礪。箴言喺呢方面有好有智慧嘅提醒，喺箴言27章5至6節嗰度咁樣講：當面嘅責備強如背地嘅愛情，朋友家嘅傷痕係出於忠誠，仇敵連連親嘴卻係多餘嘅。按住真理坦白嘅真誠嘅提醒，好多時候只有你個好朋友先能夠做到，或者先至願意去做嘅啫。因為你嘅好朋友係得佢認識你，係得佢願意去冒險，去冒住破壞關係呢一個嘅風險嚟到去提醒你，係嘛？如果唔係嘅時候，我都無謂冒呢個風險啦。弟兄姊妹，如果當我哋睇見我哋嘅好朋友，佢哋落喺罪嘅邊緣，甚至已經進入罪惡嘅裏邊啦，係你可以提醒佢嘅啫。我哋責無旁貸，我哋唔好吝嗇。如果我哋真係珍惜呢一份珍貴嘅屬靈友誼，我哋要去提醒我哋嘅朋友要回轉啊！呢啲嘅勸勉、直率嘅提醒，有時唔容易接受。不過正如經文裏邊所講係出於彼此之間嗰份友情嘅忠誠，甚至係委身。我嘅好朋友佢做得好嘅地方，有我喺當中嘅；我嘅好朋友唔好嘅地方，亦都有我份嘅。係呢一份嘅彼此委身，對彼此嘅忠誠。如果我哋有咁樣好朋友嘅時候，我哋要好好嘅珍惜。經文裏邊提到連連親嘴動聽嘅說話，有時雖然吸引，但係如果唔係出於真誠同埋正直嘅動機，甚至係出於仇敵嘅時候，經文話俾我哋聽，你唔需要在意多餘嘅呢啲。甚至有啲嘅翻譯係譯做呢啲係出於詭詐，我哋要小心，我哋要防備。喺同一章嘅箴言嘅裏邊，有另一個好好嘅提醒，好值得我哋放喺心上。喺第17節嗰度咁樣講：鐵磨鐵，磨出刃來；朋友相感也是如此。鐵同埋鐵嘅摩擦，唔係一個好浪漫嘅場景啊！係會發出一啲可能好刺耳嘅聲音，甚至會擦出一啲嘅火花。不過聖經提醒我哋，經過打磨嘅金屬可以成為利刃，可以成為利刀，可以有好多嘅用途，可以有唔一樣嘅價值，可以有好嘅發揮。有另外一個中文譯本很有意思嚇，朋友互相琢磨，使到我哋用光煥發。朋友之間真誠嘅提醒，真誠嘅砥礪，確實對我哋屬靈生命嘅成長實在太重要啦，係能夠幫助我哋散發出屬靈生命嘅光彩嘅。喺中世紀嘅時候，有一個牧者叫做
艾爾雷德佢寫咗一本有關於屬靈友情嘅書籍。下一頁唔該。呢本書叫做《屬靈友情禮讚》（Spiritual Friendship），係一本講到屬靈友誼一本嘅經典嘅著作。本書唔係好厚嘅啫，好薄嘅。而家仲有得賣嘅，或者弟兄姊妹都睇過。如果你睇過嘅話，你再睇；如果你未睇過嘅話，我鼓勵你買嚟睇下。入邊對於點樣去建立、點樣維繫高尚、深厚同埋恆久嘅友誼，有好多好好嘅提醒，好多好有洞見嘅提醒。喺裏邊特別講到珍貴嘅友誼係始於基督，係俗於基督，係成於基督嘅，一直都喺基督嘅裏邊，一直連於基督嘅友誼係穩固嘅友誼，係恆久嘅，係聖潔嘅友誼，係唔容易變質嘅友誼。耶穌基督會一直去調教我哋嘅方向，讓我哋嘅友誼深厚，讓我哋嘅友誼係發出香氣，係堅固嘅。弟兄姊妹，有時或者我哋會慨嘆，我哋都知道屬靈友誼好珍貴，我哋都好想有好好嘅屬靈嘅深交。不過知己難求，有時好難遇得上。或者呢一個都係事實嚟嘅。人與人嘅相處有時冇得勉強。特別有時當我哋講到我哋好想建立深厚嘅友誼嘅時候，我哋更加唔可以隨便，係咪？我哋更加喺當中要謹慎。不過，如果我哋真係好希望能夠同人建立起呢一份屬靈嘅友誼嘅時候，神一定會為我哋預備。神一定會為我哋預備。我曾經有過好幾次咁樣嘅經歷。其中一次係喺我讀神學嘅時候，開咗學幾個月啦，仲未有一個能夠同我好深入分享嘅夥伴一齊祈禱。心裏邊總係覺得有缺陷。喺屬靈操練裏邊有一個好明顯嘅缺陷，於是乎我就祈禱。幾個月過去，當新學期開始嘅時候，有一個插班生加入咗我哋個班。呢個弟兄坐喺我側邊咁啱嚇，傾落又幾好傾喎。跟住落咗堂又一齊祈禱。之後我哋慢慢熟絡咗啦，我哋開始甚至建立咗一個4個人嘅友伴禱伴小組。由當年直到今天，我哋從不間斷。無論幾忙都好，我哋總係會願意抽時間出嚟，我哋一齊見面。有時可能去海外，我哋就用 Zoom 喺網上見面，喺網上祈禱，分享我哋嘅難處，分享我哋嘅快樂。對我哋嚟講實在太重要啦！喺一齊同行天路，喺一齊侍奉嘅裏邊，有呢一個嘅屬靈嘅友伴嘅支持，實在太重要啦！弟兄姊妹，如果你喺教會裏邊，你已經有咁樣嘅屬靈嘅友伴，我為你感謝神。你記得要好好嘅珍惜，並且你記得要繼續嘅灌溉，繼續嘅去愛護你嘅好朋友。如果你仲暫時未有嘅，唔好灰心。如果你真係好想同人建立起呢一份屬靈友誼嘅時候，你向神求啊，你向佢祈禱啊。雖然有時可能要等下，有時呢啲嘢要守下嘅。不過當你等嘅過程，你堅持嘅當中，你心裏邊知道神一定會預備，並且你堅持嘅過程嘅裏邊，其實你不自覺地你祝福緊好多你身邊嘅人，睇見你對信仰嘅忠誠，睇見你對你自己生命嘅開放，願意對人懷着善意，願意去與人同行，你不自覺地你會發覺你祝福咗好多好多身邊嘅人。當我哋談論到屬靈友誼嘅時候，我哋唔可以唔提嘅係我哋同耶穌基督之間呢一份好珍貴嘅友情。耶穌基督係我哋最好嘅朋友。喺約翰福音15章裏邊，主耶穌同佢嘅門徒講咗呢一番嘅說話。我哋同讀呢3節嘅經文啦，預備起。
人為朋友捨命，人的愛心沒有比這個大的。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佢嘅名超乎萬名之上，但佢竟然願意為我哋捨命，並且願意稱我哋為佢嘅朋友，係幾咁珍貴呢？我唔知道你有冇一啲好出名、一啲名人係你嘅朋友，你會好珍惜係嘛？你會感到好自豪。但係耶穌基督嘅名係超乎萬名之上嘅，佢願意稱我哋為佢嘅朋友，何等嘅珍貴呢？經文裏邊亦都特別提醒，亦都特別提到呢一份朋友嘅關係同僕人有乜嘢唔同？僕人係唔知道主人嘅事嘅，係唔能夠同主人有啲咩特別嘅分享嘅。但係朋友之間就好唔同，朋友之間可以去分享，可以去享受當中嘅團契，有好多嘅相交同埋分享。就好似我哋如果有一啲好快樂嘅事情，或者啲憂傷嘅事情，我哋都會好想立即就去 WhatsApp 我哋嘅好朋友，話俾佢哋知，讓佢同我哋分擔，讓佢同我哋分享。何況係主耶穌，佢係我哋嘅好朋友，最好嘅朋友。我哋有啲乜嘢都可以帶到嚟佢嘅面前，去同佢分享。我同耶穌之間，耶穌基督之間呢一份好珍貴嘅友誼，亦都係我哋同人與人之間喺人世間嘅友誼一個好重要嘅基礎。點解呢？因為我們愛係因為神先愛我們。下一章，耶穌基督為我哋捨命，從此我哋就知道何謂愛。耶穌基督先愛我哋，我哋就識得點樣去愛我哋身邊嘅人。耶穌基督同我哋有呢一個咁珍貴嘅友伴關係。如果我哋越係更深去經歷同耶穌基督呢一份友情嘅時候，我哋就更加曉得去同我哋身邊嘅朋友去建立起呢一份珍貴嘅屬靈友誼。或者有時我哋會有一種感覺，我哋頭腦上知道耶穌基督係我哋最好嘅朋友，不過喺實際生活裏邊又好似好唔實在嚇，好似覺得好遙遠。有時唔知會唔會你有間中有咁樣嘅感覺。我哋留意經文裏邊俾我哋嘅提醒，第14節嗰度咁樣講，佢話：你們若遵行我所吩咐嘅，就是我嘅朋友。當我哋願意去遵行耶穌基督嘅吩咐，耶穌基督俾我哋嘅生命嘅引導嘅時候，我哋就會能夠更加具體咁樣去經歷到同主耶穌呢一份嘅友誼。我哋朋友之間相處都係咁嘅，係咪？當我哋同朋友一齊相處嘅時候，我哋總係會希望做一啲嘢係對方係快樂嘅。調翻轉都係，我哋好朋友都會做一啲嘢係令我哋快樂嘅。我哋同耶穌基督之間嘅關係亦都係咁樣。如果我哋遵行佢旨意嘅時候，我哋就更加能夠體會到呢一份嘅關係，呢一份嘅快樂。我哋要遵行耶穌基督嘅吩咐，並唔係我哋成為佢朋友嘅條件，唔係。佢已經係我哋嘅好朋友。呢一份嘅遵行係我哋同耶穌基督呢一份嘅友誼裏邊好自然會流露出嚟嘅生命。正如我剛才所講嘅，你總係希望令到你嘅朋友開心，你總係希望做一啲嘅事情係能夠讓耶穌基督係喜悅嘅。所以弟兄姊妹，如果我哋都認真去經歷、去體會我哋同耶穌基督之間呢一份友誼嘅時候，第一，我哋會更加具體嘅去感受到、去經歷到。第二方面，我哋都唔需要擔心。有時我哋會諗，我哋如果視耶穌基督為我哋嘅友伴啊，佢係我哋嘅 buddy 嚇，我哋會唔會有時對佢少咗敬畏，或者對佢太過隨便啊？唔會嘅。如果好似剛才經文裏邊提醒我
我哋好自然會遵行佢俾我哋嘅吩咐，俾我哋嘅引導。喺遵行嘅過程裏邊，我哋就會帶住一份敬畏嘅心。因此，對主耶穌基督嘅敬畏同佢之間嗰份嘅友誼係可以並存嘅。有一首古典經典嘅詩歌叫做《恩友歌》What a friend we have in Jesus。我哋都會朗朗上口。裏邊提醒我哋，無論我哋喺咩境況嘅裏邊，或係高或係低處，我哋都能夠將我哋嘅遭遇帶到嚟耶穌基督嘅座前，向佢祈禱。點解？因為佢係我哋嘅良友，佢係我哋最好嘅友伴。佢願意聆聽，佢願意陪伴，佢願意關注。呢一份係好珍貴嘅友誼。我哋曉唔曉得珍惜呢一份咁珍貴嘅友誼呢？我哋經歷過嘅時候，我哋嘗過呢份友誼嘅甘甜嘅時候，我哋係咪都有一個渴慕嘅心去同身邊嘅人去分享？我哋身邊可能仍然有好多人未認識耶穌基督嘅，冇辦法同佢成為朋友。我哋會唔會都有呢一個渴慕嘅心，將呢份友誼去傳遞開去？因此，真正嘅堅固嘅屬靈友誼，我哋係帶住使命嘅，我哋係有外向嘅，我哋走埋一齊，我哋有深厚嘅屬靈友誼，我哋經歷過啦，我哋嘗過當中嘅甘甜啦，我哋好想同人分享。弟兄姊妹啊，找緊機會，我哋已經經歷過啦，並且不斷喺經歷嘅當中，我哋同我哋身邊嘅人，同我哋嘅家人，我哋嘅鄰舍，去分享呢個嘅好消息，去分享福音。我哋翻去呢4個朋友同埋癱子嘅記載嘅裏邊，聖經冇記載個癱子企翻起身，拎住褥子走之後，同4個朋友嘅情況係點？我相信佢哋去咗慶祝。不過同時間亦都可能要諗下點樣籌錢去整翻人哋個屋頂。不過聖經冇講，但係聖經有講嘅係記載喺第12節。聖經記載，當眾人周圍嘅人睇得見嘅時候，佢哋都感覺到驚訝，佢哋都歸榮耀與神。原來真摯嘅友誼，對朋友呢一份無條件嘅付出，唔單止朋友之間得着幫助，唔單止為朋友之間帶嚟呢一份嘅快樂，更加能夠讓人喺呢一份嘅友誼上邊睇見神嘅榮耀，讓人能夠認識神係幾咁珍貴呢？弟兄姊妹，神創造我哋唔係要我哋成為孤島，神俾朋友成為我哋嘅禮物，成為我哋嘅友伴。或喺我哋生命裏邊都有唔同嘅故事，好多時候我哋會發覺，我哋都會角色互換嘅。喺唔同人生嘅階段嘅裏邊，有時我哋可能係嗰4個嘅朋友，有時我哋可能遇到一困境，令到我哋動彈不得，就好似嗰個嘅癱子一樣。有時我哋都喺唔同嘅處境嘅裏邊。弟兄姊妹啊，如果我哋見到身邊嘅朋友，身邊嘅弟兄姊妹要幫助嘅時候，我哋唔好吝嗇對佢哋嘅付出，對佢哋擺上我哋嘅時間，我哋嘅關注。調翻轉，如果我哋嘅角色係嗰個癱子嘅時候，我哋幫助唔到自己啦。我哋亦都唔好介意去接受幫助，唔好介意去承認我哋生命裏邊嘅軟弱，承認我哋嘅需要。神將我哋擺埋一齊，唔係隨隨便便，唔係偶然嘅事情。我哋能夠走埋一齊，我哋能夠成為弟兄姊妹，能夠成為喺神嘅家嘅裏邊屬靈嘅友伴，唔係 random， 係有神嘅美意喺當中，係要我哋互相嘅扶持，互相嘅祝福，互相嘅幫助建立。弟兄姊妹，我心願我哋當中每一位都能夠喺生命裏邊
真正能夠享受喺基督裏邊嘅呢一份珍貴嘅友誼，我哋都願意同我哋嘅弟兄姊妹去分享，我哋都願意付出代價去悉心栽培我哋同弟兄姊妹之間嗰份嘅友誼，認定耶穌基督係我哋生命裏邊要構定嘅一個方向。我哋一齊嚟到去互相嘅建立喺基督嘅裏邊，成為我哋嘅群體，成為一個堅固嘅群體。無論喺咩嘅處境嘅裏邊，我哋有力量嚟到去活出有光彩嘅生命。我哋有力量讓人哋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睇見主耶穌基督嘅榮耀，渴慕認識神，生命得着真正嘅祝福。讓我哋同心低頭祈禱。親愛嘅恩主，我哋再一次向你獻上感謝。多謝你自己親自成為我哋嘅最好嘅朋友。主，我哋向你獻上感恩。主，我哋亦多謝你，你俾我哋有呢一個屬靈嘅群體，讓我哋能夠可以喺當中去建立起珍貴嘅友誼。喺行走天路上，我哋能夠互相嘅扶持、互相嘅幫助，以致我哋唔會孤單。主啊，求你去鼓勵、去激勵我哋，讓我哋曉得點樣去珍惜我哋嘅弟兄姊妹，讓我哋曉得點樣嚟到去彼此嘅建立，讓我哋成為一個堅固嘅群體，讓人喺我哋當中能夠睇見你嘅榮耀，能夠認識你。多謝主，你聽我哋同心嘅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